好，啱啱拆咗電磁爐出嚟啦。咁佢呢個蓋下邊咧會有兩個勾仔嘅，就揾支他筆咁撩撩佢，篤住佢，其實就可以 release 翻個勾仔出嚟㗎啦。呢度係啦，開咗個蓋之後咧，咁就呢度會有一口螺絲碼實呢條電線嘅，咁啊鬆咗呢口螺絲啦。係啦，鬆咗呢口螺絲啦。咁就會慢慢甩到條線出嚟㗎啦。鬆咗呢，原本就係狀態就係咁樣嘅，咁樣嘅。而家我就鬆咗面頭呢口螺絲，跟住再3口拎住電線嘅螺絲扣鬆埋，就可以拆到個蒸焗爐出嚟啦。大家都見到啦，我做櫃嗰陣時咧，就會有2口左邊、2口右邊個螺絲都係鬆咗嘅。咁佢個機身入邊咧會有4個螺絲位碼住呢塊木板。但係當然啦，最緊要就係生大仔。好啦，而家啱咧就上翻3口電線，爭翻3口螺絲，再加埋下邊呢個保護螺絲電線都上埋啦。跟住拍翻個掩，記得下邊有2個 lock 嘅，要撳實佢。OK，而家開翻個大掣，試試佢先。好，着機。咁着機之前咧，記得入翻水先。最好嘅方法就係梗係揾嘢試啦，揾個沖抓柄。哦，試機，整完翻嚟啦。轉頭希望唔會跳大掣啦。Lucky day，過咗10分鐘都冇跳掣出現，似乎今次發熱線真係整好咗啦。Good。